老闆翻啦。我哋睇下呢兩位客人，你幫襯完有咩感覺咧？好好玩咯，又喺屋企有啲嘢做下。你係咪二奶咧？我係大奶。再睇下呢個客人，呢個客人你幫襯完之後有咩感覺咧？好冇成功感，因為手條追起出嚟。老闆，我冇賺你錢啊！好威咩？我幫襯你喎。喂，你好收針啊喂！搞掂啦，呢第一邊呢邊嘅。算啦，由佢啦，求其插落去，然之後成個擺落去。哇！有一針八腦皮針。哎呀喂！搞掂啊！而家再慢慢撚佢都係。丟咗咁耐先。7粒鐘啊！7粒鐘喺度，呢度7個鐘。